美山町合掌茅草屋，呢間唔係茅草嚟嘅，不過係合掌屋。啊，你啊望翻落去，好在仲講一次，而家係中午遲飯，都仲有積雪。但係已經準備啦。啊，好啦，呢個就係係嗱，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呢一間就係最頂嘅茅草屋啦。哇！哇！啲樹好犀利，嗰啲係嗰啲咩菜？咁多嗰啲菜係咪雪到去咁咧？唔係保鮮啊，保鮮唔到佢，係嗰啲捲心菜。唔該，我哋中飯嘅時候。係咁。全部都係嗰啲菜，唔怪得知咁平。嗱，呢間就係茅草屋啦。佢溶咗雪之後咧，就變咗咁嘅形狀啦。咁茅草上面咧就有青苔嘅。嗱，呢個另一間茅草屋啦。你睇嗰啲雪喺個屋頂嗰度幾厚。那個高麗菜有種起來嗎？嗯。我覺得那是雪糕。哦，這上面有冷，妹妹外套。啊，你睇下。這邊比較冷的。還好啦。幾多雪地？外套穿起來，他才穿2件而已。可以穿2件啊。有風啦，有風啦。我而家穿起來好。已經係周圍都熱係。融雪㗎啦，融緊雪啦。啊，
哇！你睇下，啊啊，路面都積咗雪啦。呢度有一個好開心嘅聖誕老人喎，唔係呢個叫做雪人啦。啊，你睇下，一路融緊雪啦。啊，每戶啊門口都有雪鏟啊，推雪嗰啲啊。呢啲木材喎，又有竹枝喎，工具房啊呢度係。幾厲害！哇！呢啲係人類嘅智慧結晶嚟㗎。哇！成個茅草屋啊，鋪滿晒雪啦。美山民族資料館。哇！你咧用茅草做屋頂啊，咁厚嘅。哇！內部係咁樣嘅喎。我都睇下先。哦，乾嘅，乾晒。
你埋呢啲就全部木做啦。你睇有冇睇到裏邊嘅內籠啊？你睇下嗰個可以支架，開得門嘅，可以開唔門。係，你睇個支架。你呢度咁樣望上去，行咗入去望上天，再行入少少啊，望上頂啊，全部係竹啊木啊，係嘛？啊！呢間屋頂啊，白雪鋪滿晒啊，厚厚嘅一層雪。啊！呢間合掌茅草屋咧，呢邊融晒雪咯喎。呢個平面咧，因為個太陽未曬到嚟，所以佢仲有積雪喺屋頂上面啦。哇！沿途咧有太陽照到嘅地方咧，就已經融晒雪，同乾晒啦。有屋頂遮咗太陽嗰啲地方咧，都仲係積晒雪。哇！好似一個雪嘅世界咁。一路行都好多，有大間嘅，有好似類似呢啲小型嘅茅草屋啦。但係呢啲佢下邊嗰個簷篷咧，應該係有改造過，係近期嘅。有啲地方咧，嗰啲雪咧滑落嚟啦。呢棵係柿樹嚟嘅喎，呢啲係柿嚟嘅喎。呢啲
就係當地人嘅種菜田啦，就係因為積咗雪啦，所以啲菜長唔出嚟啦，腐爛咗啦。樹上邊都係鋪滿晒雪。嗱，呢啲應該就係屋頂冧咗落嚟嘅雪。嗱，呢度都將會冧落嚟㗎啦。嗱，一路咁滴緊水，溶緊雪啦。哇！嗱，呢邊又係太陽照唔到嘅喎，佢依然都仲係咁厚雪喎。啊，係車。啊！呢個美山丁都算頗大㗎。哇！山羊喎，山羊乜嘢咧？啊！你一路講，厚厚嘅雪，屋頂又係厚厚嘅雪。媽媽。啊！你睇佢今日開始暖啦，個太陽幾猛烈，但係積雪依然咁多喎。點解唔溶咗佢嘅咧？地下都一樣係厚厚嘅積雪。早兩日咧，每個屋頂都係白雪㗎。係冇錯。啊嗱，呢一笪都係茅草屋，好多間。今日大雪嘅時候咧，咪就成個屋頂成個山都係白色嘅，就披咗一件白色嘅紗咁。成個樹都係白色嘅，成個山頭都係白色，真係靚。入村又要許可證先至得嘅呢度，隨便啦，我入得嚟嘅。好啊，好太陽啊，要戴太陽眼鏡先得。
啊，頭先剛剛啊，呢個缺口啊，嗰啲雪跌咗落嚟啊！哇，一路喺度溶緊雪啊！即係咁樣冧落嘅，冧到咁上下啦，一而家我推佢落嚟，砰一聲推晒落嚟，好似打機咁。好啦，我哋好快就差唔多由上邊最頂嗰間茅草屋行到落嚟，就嚟到村口紅色油桶嗰個位啦。哇！仲有咁多人喺度等車啊！嗰啲人啊嚟又換嚇，一兩個鐘之後等車回程啦。哇！呢嚿雪幾特別，好似嚿磚咁樣喺啊喺一罐呢棵灌木上邊喎。啊！呢棵好似米仔蘭咁嘅植物喎。啊！你哋啲農田全部都係積雪嘅。啲軟心菜唔係嗰啲叫高麗菜，高麗菜咪失收咯。啊！哇！你睇下邊嗰啲種稻嗰啲地方嚟嘅，應該全部都係披滿雪。佢又要聰明，佢就咁樣嚟啲水咁樣，佢就可以即係灌菜咁樣。就搭條橋過流過去嘛。即係搭條橋，咁喺呢度咧，呢度咁樣有可以咁樣衝過嚟呢度跌翻啲水。啊！幾多人排隊搭車翻落去日吉。嗱，呢兩座就係最底下嘅茅草屋啦。早兩日山上邊啊積滿晒雪嘅，而家只係某啲地方仲有少少雪嘅蹤跡。非常特別的雪。呢個係咪一個流一個，一個流一個，一個流一個落去？排水設施。喺呢度咁樣擠過嚟，呢度咁樣呢個。
Sorry，一片雪地啊，非常之美麗啊！啊，應該這樣。好啦，呢個就係美山最著名嘅郵筒啦。又有隻雪鴨子啦喎，下邊你睇下我哋今日美山町一日遊玩得非常開心啊！